大家好，又係我葛林卡，又嚟到我哋2025年整全心靈醫治年會。今年係第18屆，我哋嘅題目叫做共同破繭，蛻變新生。咁你可能問就話咯喎，咦，我哋真係想講乜嘢啊？今年咧想同大家點樣去破繭？破繭好重要咩？我哋每個人都有繭咩？其實咧我哋都有嘅。不過我哋唔係幾意識，其實係一種生活中嘅舒適圈啦，亦都可以係一種束縛啦，亦都可能對我哋嚟講係可以覺得喺個繭度安全啲啊，可以舒服啲啊，或者累積下嗰啲能量啊，咁亦都會限制我哋嘅即係飛翔啦，亦都成為我哋入邊有陣時心目中嘅屏障啦。咁所以咧，今年好想同大家一齊去睇下，認識下自己嗰個繭係啲咩嘅，了解下佢存在嘅原因，亦都學習下其實原來係咁嘅原因形成嘅。咁我仲想唔想繼續係咁呢？或者我想唔想會有個新嘅突破，俾自己一個新嘅改變呢？令到生命可以活得更加自在、更加豐盛、更加自由呢？咁所以咧，今年會有3個講座、5個工作坊，同大家一齊探討嘅。咁由6月14號到8月2號，連續8個星期六早上9點鐘。第一日講座就係如何是繭，你在其中嗎？究竟我哋真係咪喺個繭裏邊呢？第二個講座就係為何作繭自綁。乜原來嗰個繭係我自己作出嚟綁住自己嘅咩？我以為係被逼嘅，或者以為我天生就係咁嘅喎，係咪？咁第三就係話咧，點樣抽絲剝繭？因為我哋要將個繭能夠一層一層、一絲一絲揭開，我先睇到繭嘅背後係啲咩源頭。咁我先至知道，咦，原來繭係咁樣形成嘅。咁我又可以睇下，我想唔想有啲變化？咁我哋有5個工作坊，包括係繭嘅體驗坊。因為繭呢樣嘢咧好抽象，好多人都話咁我有咩？係點啊？咩形狀？係點樣感覺噶？我哋就俾大家一齊體驗下。然後咧，我哋又一齊追溯下繭嘅家庭史，佢係邊度嚟？點解形成？咁其實對我哋有咩功能嘅咧？咁第三咧，工作坊係講緊避風繭的安樂窩。呢個繭咧，真係好多時係一個避風港。所以就算我哋揾到啦，我哋知道咗啦，但係其實想唔想放低，想唔想改變呢？其實會有矛盾嘅，甚至會有啲唔捨得，甚至覺得哎呀都幾好啊，安逸啊，無端端走去做咩，走去喐嚟喐去，會唔會越做越差啊？越嚟越唔好啊？咁呢啲都係我哋好多時嘅係猶豫同埋一啲嘅迷惑。咁工作坊第4咧，講到繭的破口啦。咁如果我哋真係好想話都睇到呢個問題，原來真係好影響緊我，我都想破繭啊！咁破繭呢個有破口嘅，喺邊個口嚟做咧？咁我哋會一齊揾下繭嘅破口。然後最後工作方就係繭破繭而出的助力。咁我哋要破繭，有陣時自己都未必可以破得到嘛。我需要尋求外在嘅力量。我哋如何尋求外在力量咧？咁呢個咧就係大家一齊去幫大家一齊經歷，去揾到呢個力量。咁最後咧，我哋都有個退休營，幫齊大家一齊去共同破繭，蛻變新生。然之後我哋能夠唔係得個講字，亦都可以能夠真係體驗到，透過我哋去經歷自己內心嘅繭嘅捆綁，我哋去面對佢，我哋感受佢，然後我哋亦都讓上帝嚟成為我哋一個好大嘅力量支持，幫助我哋喺最困難嘅時候，助我哋一臂之力，幫我哋能夠脫穎而出。呢個就係希望今年同大家一齊能夠共同破繭一個嘅，即係8個嘅聚會。希望大家喜歡，亦都希望你能夠咧介紹俾朋友嚟聽啦。我哋係由早上9點，逢星期六早上9點到我哋嘅大概12點幾。咁所以如果係歡迎香港啦、東南亞時區啦、北美時區啦。咁你話，咦？我啲地方或者我啲日子唔啱喎，咁點呢？我哋會有重播日期嘅，希望你哋能夠適合到唔同嘅人嘅需要，我哋可以一齊嚟，可以重溫，一齊嚟聽下。咁同埋希望你能夠繼續支持我哋，希望我哋能夠更多介紹俾朋友嚟，希望一齊嚟，我哋一齊嚟有個新嘅發現。生命中我哋可以找到自己嘅迷思，
而個迷思背後原來係個繭嚟嘅。啊，破咗個繭之後咧，我發覺好多令我困住我嘅障礙咧，都係一齊去破繭而出，我哋可以蛻變新生。恭喜大家，我哋一齊進步啦！咁希望我哋嚟緊6月14號見住大家9點鐘，拜拜。